活動開始之前咧，我喺呢度再次呼籲各位選民咧，記得望到熒光幕啊！我哋12月7號點啊？齊投票咯喎！好啦，咁歡迎咧各位參加我哋今日呢個活動啦。呢個活動係運用人工智能激發創意暨世界 XR 產業博覽會歐洲2025香港館嘅啟動禮。我哋呢個 Hong Kong Pavilion 咧嚟緊12月咧就會喺 Brussels 會舉行㗎啦。咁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我係 Sally， 大家好，我係嚟自香港生產力促進局嘅。咁好多朋友都熟悉嘅面孔啦，亦都有啲參展商係今年參加嘅。咁我哋咧今日嘅啟動禮啦，係由香港數碼娛樂協會 HKDEA 主辦啦，由生產力局咧我哋執行機構啦。咁咧我哋今日咧亦都我哋呢個活動係由文創產業發展處咧係作為贊助機構嘅。咁我哋今日嘅 rundown 咧包括有2部分啦。首先咧有我哋嘅主席Gabriel啦，同埋我哋副主席Orange 咧陣間會同我哋咧介紹翻我哋即係嚟緊今年咧喺12月9號至到10號咧喺比利時Brussels 舉行嘅世界 XR 產業博覽會歐洲2025 United XR Europe 2025咧呢個展覽入邊咧，我哋會 set up 一個 Hong Kong Pavilion 嘅。咁咧跟住我哋都好榮幸啦，我哋咧就邀請咗2位咧嚟自 XR 界別嘅學者咧同埋專家咧，陣間同我哋咧做一個專題嘅演講啦。咁佢哋咧分別咧係嚟自香港樹仁大學應用數據科學學系主任劉公煌教授 Professor Lau。咁以及咧係中國呢邊 Style XR 呢啲合夥人及總監咧廖振科先生阿哥嘅。咁我哋會同大家咧分享下我哋咧而家最新嘅 XR 技術啦，同埋 XR 喺商業應用一啲嘅創作嘅趨勢嘅。咁而最後咧，我哋陣間都會請嚟咧我哋一啲係過往有份參與我哋香港館嘅公司啦，都可以陣間有機會同大家都可以分享翻佢哋一啲經驗啊，同埋啲成功例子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不如我哋咧有請我哋 Chairman Gabriel 啦出嚟同我哋咧做一個致辭先，有請 Gabriel。好，文創產業發展處多媒體總監蘇超俊先生 Alex，thank you。啱啱嚟到飛，多謝各位，各位嘉賓、各位參展商、各位朋友、各位參加者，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出席運用人工智能激發創意暨世界 XR 產業博覽會歐洲2025香港館嘅啟動禮。近年咧，人工智能我哋頭先喺度一路傾緊啦。人工智能不斷咁革新我哋內容創作嘅方式啦、形態啦，仲有製作流程啦等等。咁亦都喺除咗降低我哋嘅製作成本之餘咧，其實人工智能亦都更加能夠協助我哋創造出咧更加貼近呢個用戶需求嘅個人體驗嘅。咁呢啲內容咧喺創作上面咧，其實我哋大家都不斷咁摸索緊啦。大家有幾多有用緊 AI 喺呢個創作上面？唔限於寫論文，唔係咩？係啦，都係創作係啦。咁喺呢股浪潮裏邊咧，其實沉浸式嘅體驗亦都成為咗數碼娛樂業嘅發展嘅其中一個重要嘅趨勢。咁有 AI 嘅幫助，其實都有好多新嘅技術係出到嚟嘅。咁今年應該仲問啲嘅，我啱啱研究完即係有啲譬如話係呢個直接可以 Gaussian scaler 嗰啲，直接將個景抌落去就唔使 build model 成個 build model 嗰啲咁個efficiency 嘅速度都就係低咗少少。咁但係我覺得就好似我哋之前一路喺度講動畫 temporal coherence 每格唔同做唔到統一。過咗1-2年，我哋而家講都冇人講啦，啲 default 做得到啦。咁所以其實喺 AI 個進展個發展其實真係好快。咁作為數碼娛樂業嘅從業者咧，其實我就覺得啦，我哋應該積極擁抱呢啲嶄新嘅技術，將創意同埋新科技嘅融合，展現我哋香港喺文化同埋科技領域裏邊咧，走喺前端嘅呢個創新嘅實力。
香港數碼娛樂協會啦，今年好榮幸啦，再次獲新聞產業署撥款資助啦，亦都委任咗我哋生產力局好幫手啦，咁就擔任我哋嘅執行機構啦。咁帶領20間本地優秀嘅創意產業公司咧，咁遠赴呢個比利時布魯塞爾去參加我哋設立響United Excel Europe 展覽嘅香港館，向全球嘅觀眾咧展示我哋香港嘅創意力量。回顧翻我哋過兩屆啦，參展商咧，我哋或者大家一陣大家都可以講啊。我哋都一致認為咧 AWE 咁今年合併咗叫 United Excel 啦，咁係一個非常之寶貴嘅平台嚟嘅，亦都能夠俾參展公司走進國際舞台啦，拓展海外業務啦，亦都有一個機會就係同世界各地嘅業界咧、從業員咧去做呢個深入嘅交流。透過呢個參展同埋企業採訪等等探訪等等嘅活動咧，參展公司亦都唔單止能夠更加深入咁了解到我哋歐洲市場嘅最新趨勢啦，亦都可以裏邊獲得好多靈感咧，激發出對更加多創新嘅諗法。咁其實都有一個緊要啲嘅就係我哋參展商之間喺呢個區裏邊，其實大家之間亦都有好多交流啦，亦都有好多新嘅生意可以傾到出嚟。我哋喺其他界亦都不斷遇到啦，我哋同埋遊戲界，咁所以我哋都期待Excel界咧會有呢個情況嘅。咁我哋亦都希望今屆我哋繼續秉承到呢個傳統啦。咁透過香港館為參展公司帶嚟商機，俾大家喺國際舞台上面大放異彩，等全世界睇見我哋香港嘅科技同埋創意實力。亦都期望大家咧能夠喺同海外創意團隊嘅互動裏邊咧，吸取到呢個新嘅知識，推動產品服務進一步提升。咁最後，我祝願參展公司喺比利時布魯塞爾嘅香港館活動順利舉行，亦都祝願20間香港嘅數碼娛樂公司咧會大有收穫喺此刻。咁而更加重要嘅嘢就係大家記住呢個12月7號係啦，齊投票啊！我哋立法會換屆選舉，大家記得去，我一定記得去㗎。多謝各位。好，唔該曬，都要先留步先。咁我哋咧喺呢個咁重要嘅紀念時刻啦，我哋亦都有請我哋今日幾位嘅主禮嘉賓咧一齊同上台咧我哋做一個開幕禮，簡單而隆重嘅。咁我哋先有請文創產業發展處總監多媒體蘇超俊先生 Alex。咁亦都當然唔少得我哋香港數碼娛樂協會副主席施靈峰先生 Orange 啦。咁另外咧，亦都有我哋兩位項目評審委員會嘅委員，嚟自香港樹仁大學應用數據科學學系主任 Professor Lau， 同埋數碼港數碼娛樂組高級經理梁德明先生 Terence。咁我哋咧先會由幾位主禮嘉賓啦，係啦，咁先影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即係一個儀式先。好，望一望中間先嚇，準備。好嚟一張嚇，準備3、2、1。準備3、2、1。好，仲有一步嘅。好，我哋呢邊再講多張嚇，準備3、2、1。OK， 多手等啦，仲有。OK。好啦，接住嚟請幾位嘉賓咧可以向前行多一級先，因為我哋跟住咧，我哋都會有請埋咧20間公司咧嘅代表嚇。剛才有登記咗嘅公司，請你哋攞埋你哋公司嘅封筆啦，一齊咧我哋上嚟影一張合照嘅。可以埋位，係啦，我哋呢個誓師大會啊，係啦，我哋要臨出發前，我哋要浩浩蕩蕩影張大合照先。咁麻煩 cameraman 睇一睇我哋個位置啱唔啱嚇？影呢張啊，小姐。好，咁啊，盡量往上發展啊！好，呢邊仲有位嘅，我哋可以企開下。呢邊有位，呢邊有位，呢邊有位啊！麻煩呢邊嗰兩位介唔介意企呢邊咧？有位。可能唔好舉得太高，上邊有 logo 可以見到。係啦，係啦。呢個好好啊！呢個。咁喺晒前面，你講兩位老師呢邊仲有位，我介唔介意幾邊？有牌，有牌。哦，有牌。好，後邊個位咧？唔辛苦。
好，邊個位？咁我哋因為後邊嗰排見過呢邊少少啊，喺呢邊試下，瞓多少少咧。O 唔 OK 啊？咁樣，定係我哋係邊？好，我哋大家一齊企埋少少，向中間企埋少少啊。係啦，我哋側側地身啊都 OK 嘅。係啦，再企埋少少，麻煩晒。係啊，再企埋少少啊。好，確保自己個表現。Props 唔好遮到塊面啊，最緊要。好，準備啊！準備3、2、1，等等啊！嚟多張。好，準備。好，大家要望到樣啊！準備3、2、1，嚟多張3、2、1。好，盡量嗰個 pose 或者冇遮住自己嘅樣啦，可以拎過少少或者係啦，過啲啲都 OK 嘅。係啦，好準備啊！有張3、2、1。好，望望先。好，嚟有張啊，準備。好，仲有第二個。空住，仲有一部機嘅，係啦。後邊啊，咪幾唔晒啊！好，準備，做企有機。好，準備1、2、3、1、2、3。唔好意思啊，冇低個。好，第2多分鐘。搞掂。再嚟1、2、3。好。好，望住中間嚇，好，準備望住呢部機。OK， 好，唔該晒。好啦，接住落嚟咧，請大家唔好擺低你手上嘅 poster 同埋風波，因為我哋再會喺台下咧，我哋聯繫其他嘅今日嚟參加嘅朋友仔啦，同埋我哋嘅記者朋友啦，我哋全部一齊咧影張台下嘅大合照嘅，咁請各位埋位先啦。我哋影多張啊！我哋台下嘅影多張。係啊！我哋反轉呢個，反轉呢個。係好。大家就可以唔使拎 poster 收㗎啦。係啊，後面有 banner 拎住啊。有。呢個得啦。嗰個嚟緊有。咁麻煩聽咩睇睇？應該係望先啊！後邊嗰啲都可以拎，係啊，拎到呢個。咁啊望好啦，咁我驚好似好陽啊嘛，不過擺過啲消防員。望先。見唔見到？見得晒。好，望住中間先啊，準備，睇睇先。OK，Alex 可能要拎埋你個，係啦 ，thank you。OK。好，準備啊，3、2、1。好，嚟多張，準備3、2、1。你係咪大家冇手俾個 like 咧？試下俾個 like 嚟。係啦，後面嘅觀眾不如俾個 like 咧。係啦，有手揸住嘅就照揸住啦。係啦，好，準備3、2、1。望住啊，望住中間，準備3、2、1。好，望先 ，OK， 但係好下，我哋拍埋條片嘅，好，咁我哋望住中間呢一部先，都係中間呢部噶啦，然之後我哋嚟一個3、2、1耶就得啦，好，準備3、2、1，耶！好，我哋再大聲多少少先，好嚟多個啊！好，準備啊！好，今次望呢一部啦，係呢邊啊，佢就會 pan 咁樣嘅，可能大家個耶就長少少啦，準備3、2、1。耶 ！OK， 唔該晒。
完最重要嘢啦，係啦。咁我哋同事收啲風波先，唔該晒。我哋跟住就開始我哋呢個環節啦。咁我哋咧接住嚟咧，我哋有請咧我哋HKDEA 嘅Vice Chairman Orange 啦。咁不如咧由 Orange 同大家咧介紹下我哋嚟緊咧12月我哋嘅 United XR 嘅 Europe 嘅香港本嘅一啲資訊，因為 Orange 今年都有帶隊嘅喎，係啦，佢舊年又有帶隊，今年又有帶隊，係啦。大家好啦，咁有佢應該好多朋友都識過啦，咁但係都in case 有啲新嘅朋友啦，咁我就係香港數碼娛樂協會嘅副主席，就係 Orange 係啦。咁我就喺 game 界嗰邊做好多年㗎啦，咁所以好多技術啊、AI 啊各方面嘅嘢，我哋做 project 嘅時候都要應用到啦。咁今年再帶領大家一齊去Europe 嘅 XR 展，咁以往咧其實就係AWE 同埋另一個展，但係佢哋今年咧就將兩個 XR 展咧就合埋咗，做呢個United XR 2025啦。咁其實往年嘅經驗都好好㗎，去到咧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啦，亦都可以俾我哋業界去見識到其實成個 XR 係 Europe 嗰個 landscape 係點樣，有啲咩嘅 key player 啦，有啲咩嘅 supplier， 有啲咩嘅公司，同埋都有好多學校會帶佢哋嘅學生嚟去睇下，其實業界嘅發展會係點樣嘅。咁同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交流機會啦，即係 both 係我哋自己業內嘅交流啦，同埋同一啲業界 key player 嘅交流。咁呢個項目咧，其實今日咧就係呢個啟動禮啦。咁跟住我哋就會有呢個展覽，我哋去啦。咁翻嚟之後咧，就會有個 workshop 去分享翻喺嗰度學到嘅嘢嘅。之後再加個閉幕禮。係啦。咁今年啦，即係往年我哋係去咗維也納啦，咁今年就會係比利時。咁比利時係一個都幾得意嘅地方嚟嘅，因為佢始終係一個歐洲嘅樞紐啊，即係你見佢個地理位置咧，法國德國啊附近啊，咁其實佢裏面嗰個港口本身都係好出名嘅，咁同香港咧又有少少即係特質上面嘅相似喎，咁而佢裏面嘅tech 公司啦、game 公司嘅數量咧，其實同我哋香港又有少少相近嘅喎。咁變咗都係一個值得我哋去explore 嘅一個地方啦。因為透過佢會唔會可以進軍到歐洲市場咧？咁呢個都係大家可以思考下嘅地方。係啦，咁大概我哋就係20間公司會參加呢個活動嘅。咁資助嘅範圍咧，其實包括咗機票啦、酒店住宿2人嘅，咁跟住就係一啲宣傳嘅視頻內容咁樣。咁但係食飯方面咧，就大家就要自費去處理㗎。咁跟住我哋成個展啦，我哋就擺咗一邊，咁中間其實你會見到都有一啲大嘅公司會喺嗰度嘅，即係例如Meta 今年都有擺啦 ，Snapchat 都有擺啦。咁周圍喺裏面咧就變咗我哋嗰個exposure 都會大嘅。咁我哋就分咗三界裏邊就分咗唔同嘅區啦，咁就將唔同嘅公司啦、art 啦、game 啦分翻開大家聚埋一齊，咁呢個就 3D 嘅示意圖。咁我哋去嘅航班同翻嚟嘅航班咧，就係搭土耳其航空嘅。咁酒店就係近機場嘅 Holiday Inn。咁呢個就係嗰個大概嗰個 schedule。咁我哋都仲 arrange 緊
一啲比利時嘅公司都食嘅，係啦，咁嗰度就再之後會 confirm。咁19號就係正式香港館嘅開幕嗰日啦。咁9號、10號咧就晏晝就朝頭早都會有一啲公司參觀，我哋會安排嘅，係啦。咁大概係咁多。咁有一啲嘢執行機構邊會同大家聯絡去追翻你哋啦，就係證件啦。因為上年都有唔對名嗰啲情況啊，所以咧盡量預早處理好啲名對嘅去嘅時候順利。咁同埋記得要交翻1000蚊嘅會費啦，同埋如果缺席咧同埋臨時去唔到嘅話咧，其實我哋有權去追溯翻全部嘅錢嘅，係啦。咁大家應該冇乜問題。好。好，唔該晒 Orange 嘅。咁係啦，咁我哋事前我哋同事咧，我哋同事阿 Joyce、阿 Jenny 同阿 Grace 咧，應該都有同各位參展商有跟進一啲機票啊，或者你哋一啲特別嘅一啲要求啊咁樣啦。咁最緊要頭先正如 Orange 所講啦，因為我哋上年都有參展商臨入check in 嘅時候啲名唔啱，咁後尾都搞得掂嘅。咁所以大家記住，而家應該嚟都收到一個 electronic tickets， 咁麻煩你對清楚你哋 passport 名。因為 passport 名，譬如阿 John 咁，可能個 passport 係冇阿 John 咁噶嘛，咁你要對清楚你哋個名啦。咁同埋我哋咧稍後咧，我哋會開個 WhatsApp group 嘅，咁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啦。咁同埋我哋都好多朋友仔，其實應該可能之前第一屆或者第二屆有參加過咧，咁都可以有啲嘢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樣嘅。咁我哋係啦，咁所以如果有問題就可以再聯絡，因為到時就會我啦同阿 Grace 都會去嘅，係啦。咁咧，我呢個時候咧，因為今日趁住咁多參展商都有參加啦，不如我哋都請1、2位出嚟同大家分享少少佢哋過往一啲嘅參展嘅例子，好嗎？不如我哋請 Samuel 啦。首先多謝生產出局啦，多謝 Gabriel 同埋多謝 Sita 數碼港。咁我第一屆參加嘅，咁我公司 social group 我叫 Samuel。咁做 ArtTech 無人機表演嘅。咁第一年參加嗰時咧，其實我哋就去維也納。咁嗰年我哋非常幸運啦，就安排咗我哋去見一個叫做美景宮，咁就係維也納一個好頂級嘅博物館 Belvedere。咁入邊我哋亦都見到世界頂尖嘅名物 The Kiss。咁當然嗰陣時我哋要把握機會啦，即刻行埋去傾IP 可唔可以合作咁樣。咁非常順利地咧，我哋就喺去完之後，大約半年之後咧，我哋達成咗合作協議。咁就將 The Kiss 即係個世界名畫上網 search 到嘅，咁然後就帶嚟香港，咁然後舉辦咗發佈會。咁正因為 The Kiss 其實喺海外好出名嘅，咁但係佢喺內地同香港就反而唔算好出名。咁所以大家一個互相一個 demand supply，咁我哋達成咗個好合作。咁喺嗰次嘅合作發佈會Terence 都有嚟啦。咁然後我哋都邀請咗香港入邊嘅政府官員啦、陳百里啦，咁另外一啲唔同藝術界或者我哋教育界浸大副校長咁去支持。咁個項目係咩咧？咁第一就係 The Kiss 佢登陸香港咧，其實ArtTech 咁我哋代表 ArtTech 啦，其實都係而家一個好新興嘅產業。咁以前就係藝術 technology， 咁而家我哋將佢結合。咁所以對好多傳統嘅藝術嘅一個企業或者博物館咧，佢哋都好需要我哋呢啲在座各位嘅人才去支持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去到嗰陣時可以把握好機會，咁去同一啲博物館，今次可能都有機會同一啲一個比利時入邊一啲好頂級嘅企業合作啦，咁大家要爭取到機會。咁講翻我哋嗰個發佈會啦，其實我哋將對 Kiss 帶嚟香港咧，因為我自己源於就係有一個 retail 嘅 business， 同埋有做無人機表演，咁所以就將呢兩嘢構思埋一齊，然後借住香港一個中西文化交流嘅定位，然後將中同西結合。咁嗰次嘅 impact 係非常之大嘅，因為有唔同嘅媒體報導啦，亦都有好多政府代表啦，同埋大學代表啦，咁然後今年我哋都因為咁講，上次我哋借住個機會，亦都認識咗奧地利嘅一個叫做商務部，叫 Advantage Austria， 咁然後就達成咗長期合作，因為喺入邊我哋有好多 IP 嘛，上咗維也納，除咗我哋有 Belvedere， 亦都有好多有一個佢哋叫音樂之都，咁所以有好多好頂級 IP。咁所以去到嗰時咧，就把機會同佢傾，係啦。咁貨翻商務部嗰邊啦，咁佢哋就
課上次合作我哋好愉快之後，亦都再邀請我哋去做今年一制今年喺奧地利入邊有好多嘅頂級 IP 嘅企業咧，想嚟香港發展，通過香港入大陸。咁所以今年我哋啟動咗一個叫做奧地利 IP 進入內地一個計劃。咁我講咁多其實都係想講，其實大家爭取機會。咁非常好地安排咗我哋去見咁多世界頂級企業，亦都係 showcase 我哋香港嘅一個技術嘅能力。係啦，咁希望今次大家各位同學仔今屆我都會去㗎，咁大家去玩得開心，係啦，去一齊 enjoy，咁又學到嘢玩，係啦，多謝。好，唔該晒 Samuel。Samuel 咧係我哋第一屆咧嗰陣時，我哋叫 AWE 嘅 Hong Kong Pavilion 啦咁嘅，咁所以今屆我哋都有20間公司啦，有啲係新加入㗎啦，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把握機會啦，唔好錯過呢一個咁好嘅商機啦。咁我哋不如都既然有第一屆，我哋不如請埋第二屆嘅代表啦，不如 John 出嚟同大家講下，嚟自 Kelly John。咁John 咧就係 game 嗰邊嘅，係啦。hello， 咁大家好啦，咁我叫阿 John 啦，係啦，咁我就係做呢個體感遊戲科技嘅，即係簡單啲嚟講，有隻 game 揸住把劍去玩 game 嗰啲啦，係啦，咁都好多謝大會啦，香港數碼娛樂協會啦，咁舊年都可以資助我哋去參戰啦，咁我可以講翻一啲我個分享嘅，因為咧我發覺我參加過內地嘅展啦，亦都參加過外國嘅展啦，咁其實咧你會發覺係好多唔同嘅。第一唔同嘅就真係要講英文嘅，咁咧同埋佢哋都會好熱情好活躍咁啦，同埋咧佢哋都好主動去大家攞 contact 嘅，甚至乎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咧啱好我做咗一個product 啦，跟住要問佢哋攞意見等等啦，跟住舊年喺維也納咧就識到比利時嘅researcher 啦，跟住大家 follow up 之後咧，跟住佢仲會幫我個產品做埋評測喺網上俾埋意見等等嘅，咁所以咧都係要透過呢啲外國嘅展會咧，先至有機會去接觸到呢啲外國嘅 connection 嘅，係啦。咁so far嚟講，而家都有50-60個 connection 都喺度follow 緊keep 緊嘅，係啦。咁啱啦，今次有佢哋就又可以再探下佢哋啦，係啦。同時亦都可以識到好多外國嘅大公司嘅，係啦。咁係啦，咁分享咁多。好，唔該晒阿 John。咁如果各位之後再有咩問題咧，都可以歡迎同我哋講翻，咁我哋可以再喺開個群組，我哋再解答翻咁樣嘅。嗱，咁我哋咧接住嚟就落我哋下一個分享環節啦。咁我哋咧就好高興啦，今日請到樹仁大學嘅Professor Lau 啦，咁同我哋做一個分享嘅。咁咧 Professor Lau 咧係一個係即係研究 XR 技術方面咧係一個相當資深嘅學者。我將個時間交俾Professor Lau，你自己介紹。多謝，喂咁多大家都好，多謝基調請我過嚟。咁啱啱我先同阿基調講，我話好擔心嘅，因為即係做咗咁多年學者咧，咁你講啲有數據同啲學者講嘢咧就好容易。今日全部坐喺度都係商界咧，就好大壓力嘅。咁我啱啱同 Orange 講，我話死啦，一陣間佢哋問我，你知學者㗎啦，講完咗之後嗰啲嘢未必做到㗎嘛。咁佢就話點做啊？點做啊？呢啲嘢點做？咁我話好驚，好似 Orange 話唔緊要，我會跳出嚟同你解答咁樣 ，OK， 咁多謝 Orange 先。咁我哋咧今日我想，咁我都係喺度諗咗啦，即係盡量今日有咩分享咧？咁我盡量將啲數據啲嘢咧就攞走晒佢啦，即係嗰啲學術性嗰啲嘢攞走晒佢啦。咁我覺得有呢樣嘢可以俾可以俾大家，即係同大家 share 嘅咧，就係我哋喺學術界見到嘅將來。咁未必係啱嘅喎，但係起碼你哋睇完咗之後咧，你哋可以自己。即係覺得，咦有冇可能或者咩？咁你哋可能即係你哋即係商界或者 industry 就好容易可以做到啲 adoption。OK， 即係我哋有啲係可能我哋見到未必啱。因為我哋課師都我哋睇文章嘅啫，嗰啲文章課師到將來嘅發展會係點樣樣？咁可能即係都係一啲有啲值得大家分享嘅嘢啦。咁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哇！呢個 mon 個質素都比較差少少。sorry 因為可能真係好難睇，即係呢個 mon 比較差少少。原本呢個係灰色㗎，即係而家變咗咁嘅色。呢個係啦，咁好簡單，我哋3個，我今日講3樣嘢嘅啫，4樣嘢。第一樣我想講XR family。第二樣嘢我哋講 foreseeable future development， 即係將來會點樣發展，即係大概點樣發展。第三就係而家啲 cutting edge technology。咁當然
我都知好多商界朋友喺度，佢哋啲好新嘅，咁我都學到少少嘢。咁有新嘅你哋一陣間補充，再有啲新嘅。咁第四咧就係、我會簡短呢個 area 啦，盡量 reshape 我哋將來嗰個 research 嗰個發展喺呢方面嘅發展。咁我諗我哋商界同埋我哋學術界咧做嘅嘢係唔同，但係我哋大家一齊合作嘅因為即係冇啲悶嘅嘢等我哋唔做即係好悶嘅嘢。咁你哋即係其他啲即係比較創新嘅嘢就你哋做。OK？咁嗱一個好簡單嘅圖表啦，我諗Excel 呢度好多專家係 Excel 啦。咁呢個圖表我其實唔係俾在座啲 industry 嘅人，係俾我啲學生嘅，因為啲學生成日都問同一個問題，佢話 Excel 係乜嘢 ？OK， 咁當然你好容易抄到 Excel 係乜嘢，但係我哋因為學術界我哋就會覺得好緊要，就一定要 identify 啲嘢，我哋先可以 move forward。咁所以我呢度好清楚知道嗰啲嘢係有咩唔同。OK， 咁有啲唔同。咁因為你要同學生講㗎嘛，因為學生話：我整 Excel， 我整個 AR 嘅 game， 我整個 VR 嘅 game， 肯定唔係一樣嘅嘢，即係喺學術界裏邊，肯定唔係一樣嘅嘢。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係如果呢個圖好簡單，你會見到我哋嘅現實世界係 real line， 去到尾咧，而家即係比較即係而家做緊啦，就係 spatial computing 啦。咁中間咧就由 AR、MR 同埋 VR 咁推展出去，亦都有少少嘅 area 有啲人都會做緊呢個360嘅 video 或者 4D cinema 嘅 development， 有啲人做緊 wearable electronics， 其實嗰個都係我哋嘅 Excel 嘅一部分嘅，因為你知而家我諗而家你行過嗰個百老匯啊嗰啲，你會見到好多戒指㗎，嗰啲戒指啲數據啊嗰啲嘅，其實嗰個好似唔關 VR 事，但係嗰個係 Excel 嘅一部分，因為嗰個係幫你同。即係其實好簡單 Excel， 我哋如果喺學術界嘅 definition 就係你唔係現實嘅世界，你嘅連接點其實已經係 Excel， 只不過係連接有幾深同埋有幾人。OK， 咁點解呢個圖表緊要咧？好簡單呢個圖表，但係我哋唔會詳細講啦。但係點解緊要咧？因為我哋知道乜嘢嘅 AR 係做緊乜嘢俾咩人，冇強同弱，只有 fit 同唔 fit。有啲人係需要冇咁強嘅 V， 即係唔可以咁強嘅 VR。for instance 咧，我而家做緊一個政府嘅 project 係幫老人家做gaming 嘅。咁呢個老人家做 gaming 咧，我哋一定要將佢降低到咧 AR， 仲要差過 AR 添。唔係技術上面嘅問題，因為老人家佢一次過俾個咁嘅 VR 世界佢咧，佢會有啲discrepancy 喺度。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慢慢俾佢做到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即係我哋做嘅點解要俾啲學生知道嗰清楚個分別，唔係話喂一係最勁做最勁嗰個，唔係一定咁嘅，因為係要 fit 嗰個市場個 market。咁呢個就好快講完啦。咁呢個我諗大家都知道啦。我等陣擺咗呢度啦，即係即係所有報告都係去到2035年 expect 係去到300個 billion 嘅美金嘅產業㗎。其實真係好多產業，即係喺 digital innovation 裏邊，所以變咗即係好多機會嘅，大家都好多機會。OK， 嗱，咁我今日想講咧就即係呢個重要啲啦 ，foreseeable future 啦。我睇下有啲乜嘢，即係我都話我哋嘅文章睇到嘅，咁希望可以 share 到俾啲業界啲人可以有啲 insights 咯。咁第一樣嘢咧，我哋會見到咧integration of and convergence， 即係合併of MR AR 變成同埋 wearable electronics， 我啱啱講咗同 wearable electronics 一齊，即係唔會再係單一個 VR environment 係一個單一，佢可能同一時間同手錶，同甚至乎而家有即係有啲係你都知而家已經開始有，其實都唔係開始，我第一次見到 haptic technology 嗰時咧係應該都超過20年前，即係可以摸到 touch 到嗰啲，都超過20年㗎啦。我諗有啲在座可能有啲人再早啲見到，咁所以咧個 haptic 嘅 technology 啦。甚至乎即係兩位大早上嘅手錶啦、手機啦、戒指啦，啱啱講戒指啦，甚至乎而家有啲 cognitive flow 嘅 system 可以帶住腦，可以控制到好簡單嘅指令咯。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 wearable electronics。咁亦都有啲人咧，而家有好多我哋叫 optical fiber 嘅出現咧，就話有啲衫咧，你都知你見過啦，有啲衫可以表現出突然間你開心情唔好，呢啲衫係會變色噶嘛。OK， 嗰啲 optical fiber。咁嗰啲嘢咧，其實都係 electronic wearable electronics 嘅一部分，咁都係成個 XR 大 family 嘅一部分。OK， 咁所以變咗我哋會見到第一點就會更加融合同埋更加組合到咯，成件事就會一齊。咁呢個我哋見到嘅。第二樣嘢就係generative AI in XR 啦。咁 generative 個 AI， 你知大家今日都講 AI 好犀利啦，越嚟越犀利，大家都用緊好多 AI 啦。咁我都用好多 AI 嚟創作啦，我啲文章啦，慳翻好多時間啦。
以前我寫一篇文章要2個月，而家我可以快到咧，我可以2日我寫完一篇文章。因為通常而家唔理啲 grammar 㗎啦，即係寫完咗之後遞俾佢，幫我整合啦咁樣，跟住再改到就 OK 啦，咁快好多。但係我哋睇緊係下一代，下一代會有2樣嘢出現，就即係我司理部會有2樣嘢，一個就係啲 AXR， 另外係 TXR。咁我呢度特登擺咗落啦。AXR 係咩咧？大家啲 AI 嘅 driven。咁佢講緊咩咧？就係話同一時間可以攞到嗰個用家同埋 consumer 佢嘅 behaviour 啦，佢嘅 preferences 啦，係 in real time 嘅，即時嘅，即時可以數據分析啦，即係將佢嘅數據分析，將佢嘅跟住轉化成一啲行動俾個 user， 係即時嘅。咁呢個會帶到咩衝擊咧？咁我哋唔知啊，即係學術界唔知啲，留翻俾你工業界去睇。但係會貨知道呢個咁嘅世界就係會有即時嘅 data， 即時嘅轉變，即係嗰個 environment 所有嘅 feature 所有即時會轉變。咁呢個會結合咗第2樣嘢，我哋叫 GXR 啦。GXR 咧就係啱啱阿居都提到少少，就話咧即係佢自己 generate 嘅 environment 出嚟。咁咧唔淨止 generate environment 啦，呢個 concept 佢 generate 嘅 officer 會 generate agent for consumer， 即係話你會 foresee 到將來每一個用家喺呢個 platform 裏邊，佢有自己 generate 嘅一個agent 出嚟，係即時嘅。OK， 佢亦都有你 preferences， 再加上個環境亦都可以即時 generate 出嚟。咁個數據可以即係可能將來係會咁啦。咁呢個我哋會睇到啦。第3樣嘢咧就係 more free to play models for XR devices 啦。咁啱啱啊，我哋都講啦，越嚟越平啦。除咗 Apple Vision 啦，其他越嚟越平啦，嗰啲 devices 啦。咁咧，所以會越嚟越多好似手機嘅 Apps 咁免費咁擺上去俾佢哋用。咁呢個就會越嚟越多唔使錢嘅 free to play 嘅一啲 model 喺個 XR 世界。因為暫時我哋手機就最多，但係喺個 Google 嗰度都仲好 limit 嘅。咁嗰度會越嚟越多，因為 Google 除咗 Google 嗰個 consumer 越嚟越多啦。咁好啦，第5樣咧就係WebXR 啊。WebXR 係講緊咩咧？就係一個 API。而家我哋access web 嘅所有嘅嘢 ，web 嘅所有嘢我哋都係透過電腦同埋手機。但係 WebXR 係講緊Google 嘅 API， 用 Google 去 access 全個網絡所有全世界嘅。OK， 咁個形態點我唔知，一定唔會係入到裏邊撳個 Google search 出嚟啦，一定唔係咁。即係佢係點樣同佢結合咧？咁應該好多人啊，即係其他嘅研究人員喺度努力緊啦。即係點樣可以同一時間我哋真係同個 web 合所有嘅資源結合，用個 Google 用嗰個 XR 嘅 environment 去結合。第5樣咧就係個 AR data usage in enterprise and consumer market 啦，即係話佢你啱啱講咗佢 data 好重要，知道嗰個 consumer 好重要，咁佢嘅 behaviour 佢 preferences 所有嘢都好重要。咁以往咧就係手機，你知手機我唔知同大家有冇將手機嗰個 Google 嗰個 suggestion 嗰個 function 識咗佢㗎？如果你唔識嘅話咧，你只要講下佢就會好多嘢 share 俾你睇㗎嘛。OK， 咁其實呢個係咩咧？呢個就係而家暫時嚟講仲係手機 base 啦，或者 web base 啦。咁可能會係全天候㗎，同 Excel 一齊嘅，啲數據會互響嘅。OK， 即係你將來就唔係彈個廣告俾你，可能彈個體驗俾你，即係彈一個體驗俾你。OK， 即係你提一提有少少嘢，咁佢就即刻彈一個體驗俾你，呢個可能咁。OK， 咁第5咧就 Beyond Entertainment 啦。嗱呢個亦都係比較重要，我同阿機會同都講咗好多次。因為唔係淨係 entertainment， 因為傳統嚟講 Excel 就攞嚟做 entertainment 嘅，但係應該就唔係淨係 entertainment 㗎啦。OK， 應該就會係好多 non-gaming 嘅 Excel 會出現。啱啱講咗，可能係即係 Art Tech 已經係一啲即係 non-gaming 嘅一啲嘢啦。咁可能有 medical Excel 啦，有 education training， 其實有好多嘅嘢都喺度。尤其喺spatial computing 咧，好多都係攞嚟做 engineering 嘅 training 嘅。OK， 有啲做 medical 嘅手術嘅，咁呢啲就係即係 Excel 嘅話，個世界可以就會更加個 spectrum 會更加大啲啦。咁睇先啊，好啦，咁 cutting edge 啦，我排除少少咧又，我見到啲圖有啲人已經瞌眼瞓啦，我就係排除少少。係啦，咁啊 haptic technology 啦，啱講咗啦，咁 haptic 越嚟越發展得快啦。咁問題就係點樣可以掌握個 haptic， 因為暫時嚟講唔係算係好成熟。OK， 暫時唔係好成熟，但係暫時已經開始有啲咁嘅嘢出現。
出現咗啦。有啲可以即係出現嘅意思，我講緊係可以 marketable 嘅一啲 price。OK， 唔係講緊好多年，即係好貴嘅嘢。我第一次見 Taptic 嗰啲嘢係講緊只係過10萬美金嘅，即係而家就應該好平㗎啦。我第一部買嘅 3D scanner 咧，當年我第一部買嘅 3D scanner 係18萬，係隻 A4 size 嘅 A4 size。咁你而家越嚟越平，咁啊變咗好多即係工業用都可以用到，都可以用到。咁你會見到即係呢個會影響好大啦，啲人可以 touch 到嗰個喺個 XR 世界裏邊可以 touch 到嗰啲嘢啦。雖然嗰個 touch 係 simulation， 但係仍然可以 simulate 到佢個 touch 啦。咁呢個會幫好大忙，幫好大忙。即係啱啱阿 John 係嘛？阿 John 話揸住把劍打嗰入邊係咪？即係到時你都係真係揸住把劍即係個 haptic 嗰個情況係啦。咁咧第二樣咧就係more standalone 嘅 headset 啦。啱啱同阿 Orange 都講咗，越嚟越平啦 ，Google 越嚟越平，越嚟越輕，越嚟越輕，越嚟越平。咁呢個留翻俾 engineer 諗啦，呢個唔關我哋事啦。咁但係佢越嚟越平，越嚟越輕嘅話咧，即係話普及性越嚟越大。OK， 即係會越嚟越大，即係個個都會袋住一個㗎啦，喺屋企都會袋住一個。咁嗰個世界就會好多 possibility 可以發展，因為佢越嚟越平。OK， 咁另外就係 spatial service 啦，有啲我可能 skip 咗啦 ，multi-user XR 啦，即係同一時間好多啦，好多人一齊喺嗰個社區群組裏邊出現啦。即係呢個就係第一代應該係，如果冇記錯，第一代就應該係 Second Life 嘅喺95年就開始咗有個 VR 世界但係嗰時個質素都仲係爭啲咯。OK， 仲係其實佢唔係 XR 嘅，其實佢都仲係 screen base 嘛，你對住個 mon 睇㗎嘛。OK， 但係 XR 嗰個世界就會越嚟越多咯。我唔知同事有冇見，可能你哋有見過，就嗰啲spatial computing 嗰啲 Zoom meeting 咧，你係見到個真人坐喺度㗎嘛？即係佢係投影一個人坐喺度，但係好奇怪咧，如果你走去後面睇咧，佢後面係穿窿㗎嘛，即係好恐怖嘅。咁呢啲咁嘅XR 嘅體驗咧，其實就會喺啲 multi-user 嘅層面，咁可以好多嘅 possibility 可以見到。第五咧就係 digital twin 啦，collaboration 啦。咁呢個我諗唔多講啦，大家都好熟。即係 digital twin 都好多用途。但係其中一樣嘢我可以提一提就係上年我出咗篇文係關於悟空嘅，關於悟空嘅。咁因為悟空裏邊用咗大量嘅 digital twins 嘅。佢尤其喺嗰啲中國嘅傳統嘅景 ，OK， 咁其實好得意㗎。你喺個 tourism 裏邊咧，突然間 push 到咧，好多人去咗嗰啲實景度去睇去旅遊㗎。嗰個周邊嗰個 size 嗰個 revenue 好大 ，OK， 咁其實digital twin 就你可以係有呢一方面嘅 exploration 即係唔係話淨係做到佢真實俾個 game 玩或者俾個 XR 換咗，其實佢可以 extend 到好大嘅一啲 revenue， 呢個係我哋見到啦。仲有咩啊？係啦，realistic 嘅 avatar 啦 and identity 啦，咁呢個肯定啦，越嚟越真實啦，即係你都開始認唔到嗰個人啦。而家我對住我老婆問我點樣認到，因為有啲人咧即係收到啲信息咧，就係一個 AI generate 嘅人出嚟同佢講嘢㗎嘛。我老婆問我點樣認到咧，我話好簡單㗎咋，你如果嗰個人咧係暫時嚟講佢冇乜瑕疵，佢又靚仔靚女，嗰個應該係 AI， 係咪啊？即係我哋係有瑕疵㗎嘛，即係佢冇瑕疵嘅。咁但係我諗好快就會追到啦。咁即係真係認唔到啦，已經開始認唔到嗰啲 AI。咁呢方面啦。咁另外就automatic transformation 啦，即係呢個就比較工業界啦，即係工業上面呢個我想得意啲就係講過，我唔記得咗個電影係咩電影？以前好多年前睇一套電影，嗰套電影係佢上班嗰時咧，即係 visual racing 嘅戲啦。咁佢上班嗰時咧係一上去就坐咗去對住個 mon， 跟住咧其實有個 robot 咧就已經喺度起緊樓㗎啦，喺嗰個高啲大樓。咁呢啲就係一啲 remote 嘅digital automatic transformation。咁呢個亦都係要靠 XR 嘅技術。OK， 靠因為佢要 3D 佢有靠 XR 技術。咁呢方面都有佢嘅 potential 喺度啦。咁最尾啦，我呢個話快少少啦，呢個就係要大家做啲咩研究方面啦，即係我哋講研究啦。研究方面第一樣嘢就係要做啲 user experience based design innovative 嘅一啲 XR 嘅 application 嘅研究。係啦，喺呢方面係
完全唔同咗，因為以前係一樣嘢嚟嘅 user experience 一樣嘢。我啱啱一開始嘅時候就 user experience 可能完全唔同啦。OK， 唔同嘅demographic figures 都完全唔同，咁所以應該要詳細啲做，因為我哋 target 做咩咧？啱啱講咗就話，因為佢 integration 係咪越嚟越 personalized， 即係越嚟越個人化。我哋唔可以再係以一個大即係學術界，我哋唔可以以一個大嘅 UX 嘅研究咧，去覺得佢哋所有人一樣，因為係個人化全部都，因為我哋收到嘅數據都可以個人化，咁所以呢方面我哋係改變我哋嘅研究啦。第二就係 real-time data visualization 啦，即係呢個亦都係幫到好大忙嘅即時嘅 data 嘅展現啦。咁我講咗啦，有好多研究可能會代入去咗 non-entertainment 嘅一啲 XR 啦，可能immersive training 啦，learning environments 其實做咗好耐㗎啦。如果 learning environments 做咗好耐，但係唔成功嘅，唔成功咧，我自己睇到好多嘅 XR 嘅 learning environment 唔成功嘅原因咧，唔係因為我覺得因為就因為工業界冇參與咁多即係。你唔可以望一個咧，我哋學術界啲人咧去設計一個咁嘅嘢俾佢哋，因為我哋諗出嚟嘅嘢咧，嗰啲 platform 俾啲學生咧，通常啲學生悶死嘅，佢悶死，因為我哋唔會諗嗰啲得意嘅嘢噶嘛，我哋就會諗啲實際嘅嘢嘛 ，OK， 咁所以我諗工業界可以參與多啲，令到即係學生可以中意啲啦。咁另外 historical recreations virtual biology labs 呢啲啱啱都提過一啲museum嗰啲，又開始已經係呢方面好多啦。OK， 咁你都 skip 咗啲啦 ，surgeon 啦，我想即係醫生要做啦，做可以慳好多錢啦，做啲手術啦，港大都有啊，即係嗰啲 VR 嘅劏屍過程咁慳翻好多嗰啲錢買嗰啲屍體或者人捐出嚟嘅屍體，即係呢啲係可以幫到啦，同埋冇 risk 啦。冇 risk 啦。我喺10年前我做過一個 VR 嘅係 chemistry 做 testing 嘅。咁呢個點解咁做咧？有好處就係嗰時嘅原意就係希望咧，第一慳翻啲 chemicals， 第二咧就好，因為 chemical 係有 risk 嘅，會 expose 嘅。咁佢就喺裏邊咧試晒啲學生試晒所有嘅問題，佢先至去真正嘅叻做。暫時以前係咁樣做，咁呢方面都有幫助，亦都有市場啦。咁係咯，即係 high risk 啦。咁global cooperation 啦，呢個好重要啦。virtual co-working space 啦，就話即係呢度係一個 co-working space 啦，就唔係 virtual 啦。咁virtual 咧就話，即係你都知 GitHub 嘅，我諗大家同時知道 GitHub 啦。GitHub 就已經係一個 virtual co-working 嘅一個 space 嚟。大家我唔識你，你唔識我，大家一齊做個 project。咁呢個咁嘅norms 咧會越嚟越 popular 啦。咁最尾就 retail innovation 啦，即係而家去買嘢，個 retail 裏邊有幾多嘅新嘅 XR 嘅體驗俾到人去買嘢咧？咁呢個好重要嘅，因為我都以前都有做過一啲研究係關於 retailing 嘅。因為 retailing 你諗下，而家冇人會走去 shop 度去買一嚿嘢，即係如果 targeting 我係上網抄我 download 就得㗎。OK， 咁其實我哋 shop 係做咩咧？我哋 shop 係體驗㗎啫嘛。咁所以 shop 咧就係體驗，個 shop 本身就多數係而家攞嚟做咗 brand building，OK， 一啲體驗 experiential 嘅一啲 promotion 嘅 scheme。咁呢啲就咁要多人consumer 係好容易悶㗎，咁所以一路都會有新嘅 XR 體驗俾佢哋咯。咁 OK 啦，先啦，差唔多係啦。咁我最尾呢張 slide 啦最尾呢張咁好簡單咧，即係我哋即係如果 academy 我哋應該做啲咩咧？係咪或者 industry ready 嚟咧？即係如果咁多嘅新嘅嘢嘅 concept 嘅嘢，咁係咪我哋應該作出一啲部署咧？開始行另一步啦。咁當然學術界我哋都積極做緊點樣改個 curriculum。啱啱我哋都同啲朋友分享，因為新嘅學生佢應該唔係以前咁樣學習嘅方法，因為完全唔同。咁我哋面臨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學術界。OK， 所以傳統嗰種教學法已經唔係真係唔係太 work 㗎啦。OK， 咁所以我哋都要揾緊出路。咁希望就係大家即係商界都可以同我哋，工業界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合作，係揾啲出路俾啲希望有新嘅 new generation。好嘛？多謝晒。咁咧，我哋接住
住嚟咧，我哋就不如有請咧嚟自 Don't Believe in Style 嘅阿科啦，同我哋咧就做第二個分享啦，就係利用人工智能咧打造未來沉浸式故事嘅體驗嘅。咁咧阿科咧從事數碼娛樂行業咧好多年㗎啦，咁咧佢都擅長咧 XR 技術啦，點樣幫啲觀眾咧去做一啲沉浸式嘅體驗啦，不斷咁定一啲新嘅定義藝術嘅邊界嘅。咁我將個時間咧，不如交俾阿科去同大家介紹翻，唔該。好，咁多謝大會邀請先啦。咁開頭咁嚟呢度話，大家唔係會講聽嘅咧，但係都好似開茶會咁好正，所以我都遲咗參加，今次 join 唔到，下次希望參加到去呢度大家一齊交流。咁介紹自己少少啦。咁我係阿科啦，可以叫我。咁我係Don't Believe in Style 同埋 XRE 而家嘅合夥人啦，同埋director 啦。咁Don't Believe in Style 其實我哋理解可以大家去理解就係做好多沉浸式或者 digital 嘅一啲 apply 喺 commercial 多啲嘅一間咁公司啦。其實就05年開始。咁而 XRE 咧就喺我哋喺中段期間咧去分支出嚟做可能類似一啲叫做 R&D 啊，或者一啲技術整合嘅。咁後來其實我哋都希望將佢帶翻落去我哋嘅 project 裏邊，睇下點樣互相咁樣應用。咁有咁嘅係啦，呢啲字就係啦。咁可以同少少咁到佢翻上。咁而家我哋 focus 嘅叫做 business 嘅板塊，其實主要由 live 嘅 entertainment 啦、museum 裏邊嘅體驗啦，咁同埋 exhibition 啦，一啲 brand 嘅類似brand 嘅 centre 啦、嘉年華啦，甚至一啲 city event。咁總括嚟講，我哋其實就個 business 會 focus 喺 experience 裏邊，咁而裏邊係多啲傾喺 entertainment 嗰度啦。咁頭先 professor 都有我哋輕輕交流嗰個，咁其實好多學術資料其實係需要做我哋一啲 support 同 backup 嘅，因為我哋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如果冇呢啲數據，我哋咪 try and error，往往就好似唔 work 之後咧，先再 tune 得翻轉頭。咁例如我哋其實而家做好多可能叫做早期啲就係面向可能有叫做 client 啦。咁就有一啲好具體嘅 brief 我哋去做嘅嘢啦。咁例如我哋有做好多可能叫做 museum 嘅 work 啦。咁亦都喺20年裏邊，可能有一啲叫 exhibition 啦，亦都有比較 commercial 性質嘅 apply 一啲唔同嘅digital 體驗，俾同一啲客去做一啲 communication。咁呢啲老實講，我哋係由可能從一個即係頭先講學術就比較實務啲，咁我哋通常就做啲唔等使嘅角色去諗啲唔同嘢，咁都幾配合今日嘅主題，因為 AI 激發一啲創意啊嘛。咁但係後來其實嗰個創意咧，我覺得都要回應翻個 market 或者用家，其實我哋想大家講緊一個咩 value 先，因為有咗呢樣嘢做核心嘅話咧，其實後來好多嘢就會有個叫做 differentiation， 佢究竟唔等使啊，定係 work 啦，定係真係可以做到溝通咧咁。咁呢啲係一啲 basic 我哋之前有做過嘅一啲 work 啦。咁我諗今日我時間應該有限，咁主要可能希望借到某一啲嘅 work 去講解多啲 application 啦，亦都回應翻少少啊。咁究竟 AI 有咗之後，咁其實我哋應該會點做咧？或者都有好多 challenge 嘅喺咁多年裏邊。咁而家嘅一個叫做 AI 嘅 breakthrough 究竟點樣幫緊我哋？呢個少少可以睇。咁純粹讓大家理解下我哋嘅 background 做緊啲咩。咁因為今日都見到有好多喺個小冊子業界嘅同事好多，其實已經我覺得好努力、好 focus 做咗好多年喺唔同嘅板塊裏邊。咁我哋呢邊嘅角色個 role 有時係有唔同嘅。有時我哋可能係一個用家嘅角色，即係例如一啲好已經成熟咗 develop 咗嘅一啲tech， 咁我哋點樣 integrate 落翻去個體驗裏邊咧？或者已經有一啲可能 VR、XR experience， 如果我哋將佢擺入一個體驗嘅一個 journey 裏邊，究竟佢可以成為咩角色咧？咁可能往往就唔完全係純粹 virtual 嘅，咁睇下點樣將 virtual 或者 physical， 甚至將佢 online 咁樣將所有嘢 blend in 埋一齊。咁呢啲就會係通常我哋會去發生嘅一啲 format 咯。咁今日我諗 share 多啲就係叫做 integrating AI 嚟緊喺呢個 future immersive storytelling 度係咩角色咧？咁好
好多時咁大家我諗在座有一啲 tech 嘅背景嘅人就通常就會再叫做理解多啲啦。但係可能往往同 layman 講咧 AI 就好似好 magic 咁咯，一個掣就全部出晒嚟，或者AI 最多咪就係啲相啊，而家 front end 嘅 visual 其實 layman 就最容易接觸啊，點樣無端端我張相有10幾20年前阿媽又識喐啊，阿爸又識喐啊咁嗰啲。咁但係在於我哋嚟講咧，反而呢度其實有幾樣嘢integration AI 同埋未來嘅 storytelling。咁我哋會再 focus 多啲喺個 integration 究竟係可以去點樣應用啊，或者打通頭先professor 都有 mention 過幾樣，我都 echo 到就係、其實佢唔係每一條 stream 都唔係單一嘅應該，但係點樣串埋一齊而令到佢有個 value 或者可以答到我哋想做嘅嘢咧？咁我諗呢個就係常要諗，或者但係而家 AI 咧亦都幫到我哋好多個地方。咁睇到嗰個 topic 之後咧，我好突然間睇到10年前我自己有張 project 嘅照片。咁嗰陣時其實做緊咩咧？就係幫叫做百度啦，喺北京嗰度幫佢諗一個 program， 就係可能有10幾20集嘅。佢哋有國內啦，有可能矽谷啊，唔同嘅一啲比較前瞻嘅一啲叫做學者啦，或者科學家。咁嗰陣時我再 review 翻嗰陣時嘅 topic 其實係咩咧？係虛擬現實改變人類生活，虛擬現實時代嚟咗，大數據、可穿戴設備，即係頭先有講嘅，可能一啲 wearable 嘅人工智能、big data 點樣思考 robotic。咁其實我睇翻呢啲 topic 都幾前，不過喺嗰陣時我未有一個好叫做將佢哋串埋一齊嘅理解，因為我都係一個叫做純粹 design 或者 commercial background，唔係一啲好學術嘅 background。咁但係慢慢 through 可能呢10年或者11年啦已經，咁發覺呢啲原來逐步已經喺我哋生活或者喺我哋嘅 project 裏邊慢慢出現。咁而佢哋亦都唔係單一樣嘢嚟嘅，即係可能大數據、人工智能或者機械 robotic 呢啲。咁其實我 review 翻喺我哋 project 裏邊，基本上都有一啲咁嘅組合。而點樣令佢 gel 埋一齊嘅咧？其實就係我哋可能開頭要做一個咩溝通，諗緊一個咩嘅 storytelling 去將佢哋擺埋一齊。咁所以呢度少少係分享一下我哋日常可能會有嘅一啲叫做 working progress 啦，就係點樣由 immersive 嘅 storytelling 我哋帶去一啲 immersive 嘅 experience。咁嗰個 projection 可能見唔到有2條線。咁其實可能簡單啲講就分咗3 part 啦。concept development、content development 就比較前期嘅。咁中期可能差唔多 production 階段咧，就係一個 experience design、access 嘅 development、interactive 嘅 design， 咁就構成我哋成個究竟前面我哋 concept 想溝通啲咩咧，想做啲咩咧，咁中間就係用一啲咩嘅 execution 去帶出咧。咁包括可能 tech 嘅 integration 啦，咁大家可能頭先見到一啲我哋用robotic arm 去做嘅一啲 project， 其實嗰啲咧係可能講緊前3、4年啦，叫做 properties 仲係都興盛嘅時候，好多展廳啊，咁佢哋會叫做嗰陣時都花費多啲嘅資源啦，去做俾唔同嘅 guest 去體驗。咁目的都係為咗俾佢哋有即係深刻啲嘅印象，點樣 sell 翻佢哋一啲 core 嘅 value。咁所以喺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無論 hardware 或者 software 啊，甚至而家有埋 AI 咧，都好多係交集出嚟。咁所以去到最後啦，咁頭先我亦都係會前講緊究竟好似而家講咗好多應用喎，落腳點其實係咩嚟嘅咧？大家我記得上個星期 XRA 嗰個有個大空間 XR 嘅 topic， 去到最後究竟呢個叫做 market 何去何從呢個？咁嗰個今日就唔特別去講啦，但係其實佢都重要係一個角色，因為點樣 drive 翻成個 ecosystem。咁所以我諗今日主要就係 AI 層面，我哋去 share 多少少啦。我哋可能 process 上面其實究竟佢點幫緊咧？係咪喺日常百姓嚟揾一個掣咧？咁呢度快 play 少少，呢個係一個叫做 Around the Corner 啦嘅一個體驗。其實就係我哋幫東九龍文化中心咧喺前期嘅時候做過一個喺佢哋 the corner 嘅位置咧，做咗一個沉浸式嘅展覽。咁而呢個展覽咧，就正我哋想 cater 緊呢個 artech 佢哋嘅定位啦，而做緊一個旗艦嘅一個展示方式。咁所以喺裏邊咧，其實我哋就
希望盡量啦將佢裏邊可以體驗嘅嘢拉到最闊。咁當然成個體驗咧，其實我哋就唔係用個 XR 眼鏡嘅。咁但係呢一套嘅 content 我哋其實都有一個 XR 嘅版本。咁但係主要咧就係幫我哋喺前期做一個1:1嘅空間喺裏邊 walk through 嘅時候，一路做 design 啊，一路做唔同嘅嘢。咁其實所以真正嘅體驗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咁嘅 device 啦，你會見到我哋 3D print 咗一個 device， 其實裏邊係一個 tracker 嘅。咁每一個叫做 guest 咧就會拎住個 tracker 可以做到佢嗰個體驗。咁嗰個storytelling 嘅 backbone 咧，其實我哋 based on 嗰個 location 啦，去講緊因為EKCC 今年大家可能都知道就係牛頭角下村啦。咁佢裏邊其實有好多 local 嘅 story 嘅發生啦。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幫助緊我哋去諗緊究竟未來我哋有呢啲體驗嘅時候，其實輸出可以係一啲咩嘅 value 咧？咁近期會比較多啲，我哋接觸好多可能國內啊或者國外有一啲look for 呢類體驗或者嘅一啲部門啊或者政府咧，其實多啲喺文旅嘅角度去出發，去諗點樣將佢哋嘅一啲文化 culture 變咗體驗帶得到俾唔同國家，又或者可以有一個叫做 digital access 啦，去唔係可能純粹 physical 做一場、做兩場、做三場，其實可以再散出去，好 scalable 嘅。咁依家呢一種嘅方式可能會係一種後來大家都會用嚟去 look for 點解可以做到 integrate 嘅一種方向。呢個係少少嘅嗰陣時體驗嘅一啲內容。咁其實我哋想將佢咧分咗幾個部分嘅喺成個展覽裏邊。首先就係一個叫做 entrance 嘅方式啦。咁我哋就用借一個 sensor 同埋喺裏邊呢個 maximum 咧最多可以有15人嘅 group 嘅人嘅展覽啦。咁一入到嚟其實就入咗一個我哋預設你當好似電影咁嘅一個 storytelling 嘅開始，咁去做一個體驗啦。咁而裏邊第二 part 咧就係一個interactive 嘅 playground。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想希望喺個 project 咧借同一個空間去做緊唔同嘅 topic、唔同嘅體驗，而佢1、2、3、4、5、6夾埋咧，其實係一個完整嘅旅程嚟嘅。咁我諗呢度都同我哋用緊 XR 嘅一個體驗咧，都有共通點，就係我哋點樣用一套嘅設備，或者盡量輕巧嘅一個方式，但係而係同觀眾溝通到咧，或者帶到你哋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咁呢度我哋就其實就一路 explore 緊，究竟可以點樣將一啲 format 透過一啲唔同嘅 device 啊，或者溝通同佢哋去做一啲體驗。咁呢度我哋就收集咗其實當時以前叫做牛頭角下村嘅一啲pasture 啊，或者生活嘅足跡，咁就將佢變咗體驗。咁呢一 part 其實我哋就每一個人嘅 sensor 咧，可以係一個叫做對應嘅一個 game device 嚟嘅。咁當你食咗其中一粒嘅街磚啦，每人嘅街磚有唔同嘅 pattern， 咁你可以中環交錯。當人行過嘅時候，你行過人哋嘅時候，你又會 cover 咗佢。咁呢度有少少一個叫做 gaming 嘅 playground 嘅一個 format 去帶咗出嚟啦。咁其實就將可能一啲譬如真係書本成本歷史書裏邊嘅一啲嘢，我哋希望透過啲即係新嘅形式去可視化佢咯。咁但係其實裏邊所有嘅內容咧，我哋因為可能早期啲啦，我哋冇咁多 digital 嘅一啲 information， 咁真係要喺一啲文本啊、圖書裏邊咧去揾出嚟。咁所以喺第一步咧，我哋就嘗試咧，咁亦用 AI 啦應該話。咁 AI 我諗近似大家可能啲同學會攞嚟寫論文嗰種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先有個諗法先嘅都要。咁如果冇個諗法，我哋可能俾唔到個落腳點去啦。咁所以對於 AI 嚟講，我哋就點樣同佢傾嗰樣嘢，會係多啲我哋日常 practice 多啲嘅嘢。即係究竟去識一個朋友嘅時候，我點樣令到佢俾到我想要嘅嘢咧？咁呢個會係我哋 storytelling 階段咧，去做得多啲嘅嘢嚟嘅。咁而去到中段咧，其實佢都幫咗我哋好多喺例如喺 visual 上面啦，因為全部可能係得照片，咁有啲直情都拆晒啦，咁可能只能夠從圖片我哋 scan 翻啊各樣。咁我哋其實將嗰啲圖片咧擺咗入電腦裏邊去learn 咗一個叫做 archive
咁而裏邊去再變翻一啲 digital asset 嘅時候，我哋就再做篩選。咁所以就叫做我哋由文本啦，有一啲視覺嘅根據啦，去做一種叫做可能現代形式多啲嘅資料搜集，跟住咧就將佢再變做後來我哋要用嘅工具。咁所以其實個旅程嚟講咧，後來就將我哋會有一啲叫做可能比較正常嘅一啲 gallery 嘅形式。咁但係喺畫面上面，當然我哋透過可能3D mapping 啊，或者一啲叫做 extend 咗，都係 illusion 嚟嘅。老實講喺個畫面上邊，亦都唔係一啲新嘅狀態。咁但係配合埋可能有 sensor 啊，guest 行到去埋去嘅嗰個 screen 嘅前面咧，其實有唔同嘅影像會 trigger 到出嚟啊，或者無端將飛發嗰張燈轉個圈，跟住就會指出嚟究竟呢張係咩嚟嘅咧？咁可能我哋啲年紀有啱上下啲嘢咁就知啦。咁但係如果點解 digital 可能好多時候咧，嗰個接觸位就係咪啲所謂啲新一代啊 Gen Z 啊或者乜嘢咁 Gen Z 我諗佢哋唔會自己咁拎自己，都係我哋話佢哋 Gen Z。咁但係我哋希望借一啲簡單嚟講有趣啲嘅方式啦，或者唔係咁悶嘅方式啦。咁但係又將一啲可能有 value 嘅內容帶俾佢。咁我諗。後來其實都通嘅，即係可能會喺我哋無論做一啲 theme park 啊，或者唔同嘅 IP 嘅 storytelling 裏邊咧，咁呢種點樣去將 AI 或者將唔同嘅 integration 嘅 technology 去叫做同大家講翻佢嘅 value 咧，咁可能會係一種方面，我哋一路會 explore。咁而頭先講過，我哋可能第一階段就叫做將嗰啲資料重整啦，咁而喺呢一度裏邊咧，我哋就再第三個部分咧，就開始將呢啲叫做 asset 打亂啦。咁打亂呢個位其實多啲傾向少少係一個art 嘅 direction 啦，即係將佢點樣可能變咗一個 immersive 嘅抽象啲嘅世界，咁就等大家去以往大家有個共同嘅體驗，即係無論你係 local 嘅人啊，或者係一啲外來嘅叫做可能 foreigner， 咁我唔識呢個地方噶嘛，咁我可能有一個叫做 gallery 嘅形式，等大家理解咗一啲 basic 嘅 story。咁但係喺下一個階段咧就開始變啦，咁變咗係咩你唔知，咁而變嗰個過程咧就正係當刻嗰15個人咧嘅一個共同嘅體驗嘅開始。咁呢個某種狀態，我覺得佢有權成為一種叫做tourism product 嘅一件事。咁因為有咗一個歷史嘅文件 backbone， 咁我諗呢部分唔困難，都困難其實，因為收集困難、篩選困難。咁但係應該有好多唔同嘅學者啊，或者一啲 archive 都可以提供到。咁但係後來我哋點樣將佢去梳理啊，或者用咩角度去做咧？咁呢度會有一啲以往有一啲好大嘅功夫處理。咁而家其實呢個就唔係我哋做嘅，呢個都係 Meta 佢哋嘅一啲近期嘅一啲 information。咁但係我覺得類似嘅用途，我哋係嘗試去運用咯，就係點樣將一大堆嘅影像喺裏邊去抽取、去篩選、去分析，然之後再下一步就係分析完之後點樣就變成我哋 art。即係咧，可能啲杯啊、碟啊咁。如果呢啲係古蹟層面嘅嘢，或者一啲可能廟私人層面嘅嘢咧，其實我哋都會用得着，將佢變咗分類，帶翻去啲 digital assets 嘅處理裏邊。咁所以成個過程大概我哋會演繹為即係 research input analyze 去翻 output。咁呢個就 more 喺個 content 嘅層面點樣去處理。